你其實同爸爸同原生家庭就修補咗呢個缺口啦，其實都牽引住你處理你人生其他嘅關係。你覺得最大嘅轉變喺邊一度？我會話都差唔多係所有嘅事情啊，因為好多年我唔知道原來我係好抗拒我爸爸，我冇聯絡佢，我冇特別諗去憎恨佢，但係其實我係心裏邊好抗拒佢咯，因為好直接，我咁多年都冇揾佢，其實就係一個抗拒嘅表現咯。而後來我嘅學習就知道咗，原來我越抗拒佢呢，我唔願意讓我成為佢，但係其實我又係由佢度嚟嘅，佢有嘅嘢我都有，但係因為我拒絕同佢去 connect 呢，其實我係拒絕緊接納我自己。即係簡單嚟講，我接納唔到我爸爸 which 其實係我嘅一個部分，我就等於接納唔到自己咯。所以頭先可能我哋討論咗好多嘢，哇！由邊度由接納開始呢？其實所以我點解做好多課程，我會強調同父母關係呢？無論你嘅父母可能喺邊度又好啦嚇，佢在生唔在生啦，佢都係 part of 我哋嚟㗎嘛。如果我冇辦法接納我嘅源頭嘅話，我點樣去接納自己呢？所以所有關係由嗰度開始，咁我後來望翻轉頭啦，就係當你能夠接納你嘅父母，你可以接納到自己呢，你就可以接納到好多身邊嘅人。所以最終都係翻到去嗰個關係嘅重要性呢，就係話你係咪都能夠真係 feel 得到其實父母對緊你每一天嘅生活啦、價值觀嘅影響啦。因為畢竟我哋細細個其實我哋人生最重要嘅人呢，就係我哋父母。佢一言一行所有嘢其實都係翻到我哋嗰度嘅。而甚至乎而家我做好多心靈嘅課程呢，即係我都會話啦，決定一個人開唔開心呢，除咗你話啊工作有冇意義啦，你身邊攞唔攞到愛啦，其實好重要嘅關係係你同你父母關係係咪真係能夠 connect 得到？